今日咧我大量裝區收嘅靚盤，前買獨家先。而家帶大家睇下個位置，地段靚仔嘅，嚟上司過嚟，前有市窗，後有地鐵口，前面呢就係婦幼市窗啦，2步路就到啦。婦幼市窗喺呢度，間屋位置喺呢邊，出到咧就係婦幼市窗嘅，地鐵口喺後邊，過去睇睇。地鐵口附近啦，東六站附近，過呢邊入去，過到翻呢邊就係噶啦。呢間屋回應好靚仔嘅，而家入嚟睇睇先。一樓呢度有車庫，咁呢個車庫呢，以前呢係可以打通，佢裝俾人做倉庫嘅嘢，呢度打翻通呢就會喺車庫出翻嚟嘅。一樓有房，唔需要擔心長輩一樓係冇房嘅。嗱，呢個位置呢就係長輩房嚟嘅。呢間屋有幾個亮點，同大家睇睇，有5間房喎。雖然細細地，但係5間房夠晒使噶啦。嗱，呢個位置呢就會做電梯嘅，呢度就會做個定制梯，直接可以上到去4樓嘅。呢度係一個亮點嚟噶啦。2樓係呢個廳，麻雀雖小，但5臟俱全。呢個廳嘅一個開間亦都可以嘅。廚房喺呢度，廚房唔算好大，但係應該要有嘅都有噶啦。雪櫃喺呢度，衞生間喺呢邊。2樓仲有間房嘅。如果你想2樓大啲，呢間房可以完全唔要，打通佢就 OK 噶啦。上邊仲有幾間房，就算睇睇。3樓2房，呢邊係我哋一個大主套，主人房喺呢度。呢邊就我哋主人房啦，我哋冇着燈嘅，採光都好靚仔。個另外一間房咧就喺呢邊位置，同啱啱下邊間房都係差唔多咁大嘅。呢間可以俾小朋友做房間都 OK。上邊咧仲有層頂樓，我哋做咗一個房間，仲漏咗一個好大嘅陽台。5間房啱啱你齊。總價2字頭，各有單價，啱啱你，啱過你，秒決啊！